媽媽，我好肚餓啊！得啦，今日個午餐係乜嘢啊？都係嗰啲嘢啦，即係乜嘢啊？普普通通家常便飯咁啦。點家常法啊？哦，咪又係嚟嚟去去有啲肉啊，有啲菜啊，撈埋打個生粉芡上去嗰啲嘢咁咯。你想跟飯定跟意粉啊？跟乜嘢啫？你都冇講個午餐係乜？咁都係嗰啲嘢㗎啦，20零蚊個餐，有湯有食，唔通有得你食天狗翅咩？求其有啲肉有啲菜，蛋白質澱粉質撈埋打個白汁茄汁黑椒汁咁賺得你懵口懵面，咪攞翻去翻工翻學翻廠翻寫字樓咯。唔係你估真係揾親晏仔咁簡單啊？咁跟飯定跟意粉啊？媽媽，我想跟飯啊！跟乜嘢飯啫？食乜都未知啊！都估到啦，嚟去咪又係嗰幾味嘢。邊幾味嘢啊？咁都係嗰啲豬肉、牛肉、瓜菜、粟米肉粒、雙腸蛋飯、窩蛋牛飯、生炒牛飯、梅菜鯇魚味菜鮮有香茅豬扒葡汁海鮮跟飯或意粉、三絲炒瀨時菜斑球香煎龍脷沙爹牛河吉列斑塊涼瓜煮魚鮮茄牛飯炒貴刁咖喱雞芙蓉蛋俄羅斯牛肉夏威夷雞扒焗葡角雞飯豉椒排骨肉醬意粉宮保雞丁跟飯或意粉。媽媽，我要宮保雞丁啊！怕唔怕辣啊？啲宮保雞丁唔怕，今日午餐冇宮保雞丁。冇理由講。我舉例啫。咁你舉夠未啊？差不多啦。差幾多啊？都七七八八啦。唔好七七八八啦，你舉埋佢先啦。咁嚟去又確實不外乎嗰啲滑蛋蝦仁京都排骨中式牛柳西芹雞柳紅燒豆腐豉汁排骨乾炒牛河叉燒煎蛋魚香茄子白汁雞絲跟飯或意粉西炒飯咕嚕肉煙肉蛋鹽焗雞金叉骨扎肉河鹹魚雞粒飯葡汁焗四蔬蜆肉菠菜麵西里牛肉日式照燒雞清湯牛柏腩滷水海肉勁滷蛋雕草汁焗石蛋嗱，仲有燒肉雞雞油雞叉油雞叉切雞雞油雞切雞雞叉燒肉燒肉叉燒肉叉雞叉油雞油雞賴叉燒油雞燒鵝賴魚豬飯魚豬叉油雞油鴨飯油雞米叉燒油雞米火腩油雞叉燒米油豆腐火腩油鴨豉油黃炒米係噃，仲有潤腸噃，好靚啊！我哋呢度啲潤腸。潤腸係嘛？好啊，潤腸。咁你即係舉完例啦嘛？舉完啦。媽媽，我想跟飯啊！得啦，我問你，今日個午餐到底係乜嘢？啊！家下仲午餐過晒鐘啦，咁就聽日先咯。聽日我諗都係嗰幾味嘢啫。